哇！突然之間好大雨啊！太大雨啦，行唔到啊！我阿媽過唔到喺呢度，企喺度啊佢，過唔到啊佢。我自己行先，我行去前邊嗰度避雨。哇！突然之間落起大雨來嘅喂，影出嚟唔係好大咯，不過濕晒啦，無敵拖鞋啊！除咗襪就係無敵啦！哇，前面好大個水凼迎接緊我啊！哇，浸咗啦已經，間水而行啊！呢度要，哇！世紀大雨，入嚟避一避先。買蝦，我阿媽要，笑死！幾個青椒啊！哇！頭先咁大雨，而家可以一滴雨都冇。唔知話俾我阿哥聽落大雨，佢仲話去嗰邊陽光普照，完全。而家行緊佢去水圍街線，又係呢個畫面啊！睇下有冇我至愛嘅草菇先得啊！落咁大雨，唔知有冇睇下先。有啊！去處理下呢啲草菇先有。阿老闆借咗個筲箕同埋嗰個戒刀俾我。好啊，呢度。我哋又嚟食打邊爐啦！菜爺大到達了。落咗單呢，佢就會喺呢度揀嗰啲蠔啦。你可以自己喺呢度揀嘅，喺門口呢個位。我好中意嚟呢間㗎，呢度哥哥好幫到手㗎佢。又係呢個陣容啊！食飽啦，我哋返去啦。去前面買啲生果，跟住過關，極速飽飽。又入返嚟福半啊！揀啲生果返去喎。我阿媽話要買啲生菜，好靚啊！佢啲土毛洞洞㗎，呢隻都好食。398一斤。咦，有隻狗狗喺度喎？點解有隻狗狗喺度嘅？有隻狗狗喺度喎！好平啊！今日啲番薯0.98一斤。我阿媽揀得好開心啊！好多嘢睇㗎，呢度都又一袋。而家行返去香港快時咯，食完餐嘢就返去。佢都一袋啊！呢個咩嚟㗎？咁大袋嘅？魷魚買咩啊？又可以試喎，佢話手撕大魷魚。好叻啊！天都未黑啊，今次。冇位坐，我哋等下一班，好快2分鐘之後有車。